嘿，大家好，歡迎大家又嚟到我哋呢個頻道理想屋風水通，我係祖康。我哋呢個頻道每次都會帶大家睇各區嘅風水靚樓，仲會有資深嘅風水大師同我哋介紹風水樓。我隔離呢位就係天迪師傅，佢有30多年嘅玄學風水經驗，曾任清華大學企業家國學培訓班講師。係啦，天迪師傅，你第一次同我哋嘅觀眾見面，你都自己介紹下自己啊。OK， 好啊，大家好啊，我係天迪師傅啊。咁我咧就研究咗易經咧成30幾年㗎啦。咁我會響傳統文化同埋科學、物理學同埋心理學、哲學嘅角度同大家講解一下，即係 share 下有關於風水命理嘅知識，作為一個普及俾大家，希望大家喜歡啦。多謝。好啦，師傅，我哋今日就會同你去同觀眾介紹下一個大圍站旁一個好受歡迎嘅屋苑柏傲莊。好，我哋去柏傲莊行。呢個屋苑點解咁受歡迎呢？我都要同大家講下。嗱，睇下呢個屋苑就係大圍站 B 出口，一行出去可以話係零距離就到咗呢個屋苑嘅大門啦。而且呢個屋苑大門前邊就有一個大商場，裏邊所有生活配套啊都好齊全嘅。而且屋苑行去左手邊仲有一個交通交匯處，呢個交通交匯處好香港所有地方佢都去得到嘅，所以好深受買家租客歡迎。雖然呢度樓價貴、租金貴，但係亦好受歡迎，就係咁嘅原因。嗱，而且呢個屋苑當年開賣時候，更加破咗香港開埠以來收票嘅紀錄。嗱，師傅，我哋而家入去柏傲莊，得 OK，同大家介紹一陣間風水單位。天迪師傅，同你睇下我哋呢度柏傲莊一個最貴重嘅物業嘅風水。嗱，我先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單位嘅間隔先。呢個單位1363尺，4房雙套，連一個天台嘅。嗱，睇下景觀，前邊景觀就係沙田最貴重嘅景觀城門河，呢個景觀都好值錢㗎。師傅，你覺得呢度嘅風水可以點樣？一個字，靚。首先嘅話咧，呢個柏傲莊後邊係獅子山，獅子山管住咗人丁，即係話住呢度嘅人咧，唔單止係非富則貴，而係會人丁興旺，即係有錢人肯定希望個子孫多啲啦，係嘛？咁跟住嘅話咧，呢一條就係沙田城門河。城門河嘅話，古人就講山管人丁，水管財。咁馬太效應入邊嘅話，有嘅就更加有。咁係㗎，即係佢自己現有嘅財富。即係話佢命格入邊承受得起呢個財富，佢先有錢買得起呢層樓。呢套房個風水後邊有管人丁，前面又有城門河，咁會使到佢命格入邊嗰個聚寶盤擴大。咁啊擴大到咩？越嚟越多咯。所以聖經入邊嗰個馬太效應就會話，你越有錢嘅人就越嚟越有錢咯。講句唔好聽，如果你睇啱呢套房嘅話咧，你有足夠 money， 我建議你買㗎，會擴充你嘅財富㗎。好，跟住我哋睇下前面有一個車公廟。係啊，
車公廟咧係沙田嘅地頭神嚟嘅，佢鎮守住。咁好啦，個有廟喺呢度嘅話咧，都有個講法㗎喎。個廟前咧就人氣旺嘅喎，人氣旺。你諗下，過年過節嗰陣時，好多人去拜車公廟嗰陣時，啲人氣旺啊嘛，人氣就係財氣啊嘛，佢就會將成個香港嗰啲人氣同埋財氣聚集埋呢度。咁即係話呢個地方嘅人氣財氣係香港一個聚寶盤嚟嘅。咁呢個樓層啱啱好就坐正嗰個聚寶盤嘅盤口，你話呢個盤靚唔靚啊？梗係好啦。係咯，城門河有財，跟住車公廟又將人氣財氣聚埋一齊，係靚啦。所以話有時咧叫做有福之人居福地，好即係唔係你想求就求得到嘅，而係你有福氣嘅人先至去趕得到咁樣嘅福地。你諗下，我相信柏傲莊咁樣咁靚嘅樓盤唔係好多㗎咋。係啊，係啊，好受歡迎啊呢度。咩係咯？你諗下下邊個地鐵咁多人氣，跟住呢度嗰個車公廟又聚咗嗰個財氣喺度。你諗下，香港750萬人，每年過年過節嗰陣時，起碼都有200-300萬人嚟拜車公廟。呢200-300萬人嘅願力都係希望香港繁榮。咁呢一紮人將啲人氣同埋財氣聚集埋一齊，而柏傲莊就坐正呢個聚寶盤上邊。哦，咁樣係啦，明白，肯定靚啦。仲有一個，我哋睇下下邊，車公廟旁邊嘅呢啲樹木幾青翠，幾靚啊！係啊。如果係一個地方個風水唔好嘅話咧，啲樹木咧係黃金金嘅。講句唔好聽嘅，我哋可以睇到有啲地方咧，甚至曬啊嘛，甚至用啲假嘅嚟裝飾下綠色，係噴上去嘅。我哋睇到呢啲係天然嘅綠色啊，風水好，好山好水，地靈人傑先至出到咁靚嘅綠色㗎。啱。呢啲係純天然㗎，即係話呢個地方嘅風水。平常人你一睇有山有水有綠色，你話靚唔靚？最起碼我哋入到嚟嗰陣時咧，淨係喺呢度企喺度睇住呢個咁靚嘅景，個人咧已經係好舒服啦。好，人舒服，你嘅心情好啊嘛。如果夜晚又瞓得好，心情又好。個中醫嘅講法，瞓得着，食得落，人開心，咁樣人就旺咯。一旺嘅話，運勢就好咯。一運勢好嗰陣時，你做生意啊，同埋出去出邊嗰陣時，個人嘅氣息啊，睇得到㗎。相信我哋行出去嗰陣時，都會同啲氣息好嘅人打交道啦，係咪？當你氣息好啦，好自然嘅人哋會黐下你嘅財氣。啱啊，啱啊。所以你氣息咁好啊，我成日要黐你財氣啊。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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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嗱，所以呢個屋苑點解咁貴？租金又咁高，咁多人都上嚟買，咁多人上嚟租咧，就係師傅你講咁嘅原因。好多時候買樓咧，唔係話純粹買嚟住，除咗住之外嘅話咧，特別仲有一個，而家行緊嘅3元9運嘅9紫離火運入邊嘅話咧，係有好多火嘅。但係咧，個火仲有一個大家要注意嘅喎，唔係個個都起火嘅喎。火有時旺得滯嗰陣時又唔得嘅喎，所以好多豪宅一定要近水。假如你之前揾到錢嘅地方係冇水氣嘅，因為上一個運係土運嚟啊嘛，土運嘅話咧，土克水，好多人住嘅地方都冇水啊嘛。你如果係冇水嘅話，突然間個轉運落去，講句唔好聽嘅，我哋而家已經見到啦，香港有好多富豪
就因為佢個命格入面缺水，並且佢住嘅屋咧亦都冇水，所以用事業要更上一層樓嘅話，一定要黐下水。咁變成咗呢個單位嘅話咧，前面有一個城門河幫住佢，即係話個事業越嚟越旺嗰陣時，呢條城門河可以俾佢帶嚟財富。如果係話啲事業過旺啦，過猶之不及啦，個水亦都可以幫佢通下，避免公關事件嘅意外發生。明啦。嗱，各位鏡頭前面嘅觀眾，如果想揾師傅同你睇風水，可以聯絡我哋，下邊有電話嘅風水通電話，可以聯絡風水通，我哋就會幫你聯絡師傅同你揾風水靚樓嘅。好，左康，你知唔知買樓乜嘢最重要啊？梗係價錢啦，價錢唔筍，價錢唔平，邊有人買啊？唔係㗎，好多人買樓咧，唔係睇價錢㗎。係啊，除咗價錢之外嘅話咧，真真正正越嚟越富嘅人買樓咧係睇風水㗎。真㗎？最簡單，你住嘅嗰間屋，如果係日日瞓得舒服，又令到你食得落、瞓得着、人開心嘅話，你話呢啲樓靚唔靚啊？梗係好啦。係啦，所以變成咗嘅話咧，所謂嘅風水，我同 share 俾大家聽啊。香港人係好中意飲湯嘅，查實呢個煲湯就係風水。點為之煲湯就係風水咧？大家有冇發覺？熱天嗰陣時，個人特別火燥嘅；冬天嗰陣時咧，個天氣特別凍啊嘛，所以變成咗好多人嘅體質咧。熱天出世嘅人，大部分咧都係比較燥熱嘅體質；冬天出世嘅人咧係比較寒嘅體質。好啦，你本身燥熱嘅體質，遇親熱天嗰陣時，咪燥上加燥，個人就唔舒服咯，就好容易得病咯。所以我哋要飲下涼茶。查實呢個涼茶咧，就係話借助嗰啲食物或者係煲湯嗰啲食材，佢五行氣嚟補充翻自己身體嘅五行失去平衡。好啦，既然煲湯通過食材可以幫我哋調理自己身體嘅五行氣，咁我哋係咪可以借助環境同埋借助食物嚟幫我哋調整身體嘅五行氣咧？呢一種做法就叫做風水啦。咁我哋揀啱靚嘅屋，咁樣住落去，咁啲靚嘅屋咧，查實都係物理作用㗎咋。如果係話嗰間屋同你嘅八字夾得到，同個天地嗰個磁場夾得到嗰陣時咧，就會形成個磁場共振。一磁場共振，人長期喺呢啲咁樣嘅環境之下嘅話咧，個身體就會健康啦。如果係話嗰個地方同天地嘅磁場，或者係同你自己八字係相沖嘅話咧，你長期住喺嗰度嗰陣時，最簡單一個夜晚好難瞓得着，咁自然對身體造成損害咯。咁好多時候買屋嗰陣時，我哋冇可能話攞咗1000幾百萬甚至幾千萬嘅錢去買咗層樓住落去嗰陣時，發覺唔妥又去買啊嘛。咁你點解？咁自然係先睇下個風水，肯定夾唔夾得到啦。大師去睇下先啦。如果夾得到嗰陣時，再買落去嗰陣時咧，一入去住，即係就舒服噶啦。唔單止身體舒服喎，對運氣有幫助喎，對事業有加成喎。你有冇發覺咧？呢幾年啊，唔單止女仔會戴啲珠鏈，甚至男仔都會戴噶喎。你估下？好多人好似我咁戴隻珠鏈，係咪貪靚啊？實實唔係㗎，即係正如我哋煲湯嗰陣時咧，要一定嘅火候，煲出嚟嘅靚湯先對自己身體有幫助啊嘛。你譬如話一個人好燥嘅，你煲啲涼茶俾佢飲就最靚啦嚇。你如果煲啲人參湯俾佢飲啊，話燥上加燥，咪唔好咯。咁好多人戴住呢啲鏈咧，就係希望自己嘅
因為你冇可能時時都 keep 住個最 fit 最靚嘅狀態啊嘛。呢個就幫助我哋帶啲飾物，使到我哋隨時個狀態係最好。點為之狀態最好咧？人嘅腦電波震動嘅幅度同埋個頻率穩定，唔會受去到一個新嘅地方，唔會受嗰個新嘅環境影響，亦都唔會輕易嘅受天氣嘅突然間嘅變化所影響。最簡單點樣為之影響咧？你去到一個陌生嘅地方，突然間心跳加快，或者突然間出大汗，咁即係你個地方唔理你啦。咁你點樣去調節你自己嘅狀態咧？好多時候大家帶住呢啲飾物咧，你未開光嘅話咧，就相當於一部未插電嘅手機。開過光嗰啲飾物咧，好多時候咧係相當於插咗電嘅手機，佩戴住嘅話就調整住自己嘅狀態，令到自己平時去出邊行嗰陣時都 keep 住好嘅狀態啦。查實呢啲調整自己嘅狀態嘅，令到事業更上一層樓嘅手段，就係叫做風水啦。嗱，師傅，我知道你有好多古仔講㗎啦，以後我哋仲有大把機會同觀眾見面嘅。好啊，好啊，下次逐個講。得 OK。嗱，師傅，你今次出嚟係咪有啲免費嘢送俾目前邊觀眾啊？免費睇八字啊？咁啊，好冇？我拎出3個名額出嚟，只要報名嘅人前身位嘅話咧，就免費幫佢批八字大批。呢個批嘅話咧，就需要佢提供年月日時呢4處嘅因素，再加埋性別。俾咗呢個因素俾我之後嘅話咧，我就會排出個命盤出嚟。排完命盤嘅話，每個盤嘅話都會有60分鐘嘅溝通同埋解釋。係啦，今日我哋呢個理想屋風水通就去到尾聲啦。如果大家想揾資深嘅風水大師同你哋揾合心水又好風水嘅理想屋，可以揾我哋風水通，我哋下邊有風水通電話嘅，可以聯絡我哋，我哋就會一職員同你聯絡師傅，同你哋睇風水樓，甚至有機會同你免費睇樓。你聯絡我哋就有資訊同你哋溝通㗎啦。多謝大家。